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上次咧，我哋就分享咗一套天禧嘅8、9平方嘅頂層複式嘅，今日咧繼續咧就分享一套行呢一個原木系嘅，同樣都係頂樓嘅複式，做咗咧係4房，跟住咧係5個洗手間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就都係全新裝修嘅，風景咧都好靚。跟住而家呢個單位開價咧就比上次嗰套咧就平10萬蚊，而家總價咧就係258萬嘅。咁我哋咧都係即時去片分享啦。咁我哋咧就都係開頭啦，喺翻呢一個露台度分享啦。咁我哋而家屬於咧係 E7 座嘅，E7 座嘅話咧就喺成個小區嘅中間度啦。咁佢同樣都係睇到呢一個法式園林嘅景觀啦。前面嘅話咧就首先有個園林景觀啦，第一重景觀，跟住到翻一啲椰林嘅景觀啦，跟住到翻我哋呢個泳池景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呢個單位咧就直情遮住咗而家呢一個登賢路噶啦。前面呢一座咧出路咧就係呢一個登賢路嘅出入口。咁喺左手邊度咧，咁因為佢都係屬於更加挨近呢一個高爾夫球場，所以咧我哋會更加之接近一啲啊。咁可以見到球場入邊嘅一啲湖景咁樣啦。咁而家企緊咧就喺成個單位嘅陽台度，咁就呢一個係主露台。我哋呢一個單位咧就係佢實際嘅面積咧係175平方嘅，咁但係咧係屬於一個頂層，咁就樓底咧係非常之高啦。買一層嘅話咧就送一層，所以而家業主咧就已經係揀咗2層啦，一共做咗4個房啦。我哋每一層咧就有單獨有2個大套房嘅。咁而家呢度咧就係一個客廳嘅展示效果。咁佢同樣咧都係2梯跟住3戶嘅，呢一度係2梯3戶。上次我哋 D 型咧就係2梯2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呢個客廳嘅開間咧都係一個4米嘅開間啦。我哋睇翻呢個電視機嘅背景牆呢邊啦，嗱已經係做到頂呢度啦。跟住都係全屋嘅定製櫃啦。邊邊嘅話咧就做咗一啲格仔嘅地方啦，可以放翻一啲展示嘅物品咁樣。跟住前面嘅話咧就係餐廳嘅區域啦。咁我哋原則上邊咧175平方咧，佢單獨一層嘅話係有3個房嘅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後邊咧係有個公共嘅區域，咁同樣都係一個屬於樓梯上去啦。原先呢度咧係一個房間嘅區域嚟嘅。我哋左手邊咧就係入門口嘅位置啦，咁就做咗一排到頂嘅鞋櫃啦，跟住已經換咗電子嘅密碼鎖啦。咁成個單位咧就主要都係行灰調加埋一個木色系列嘅一個碰撞嘅。咁全屋咧都係行一個風管機，已經全部做好埋嘅啦。餐廳嘅話咧就係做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啦，而家搭配咗一張4人嘅賭台喺度。咁邊邊嘅話咧都係做晒呢一啲收納櫃嘅，同埋一啲咧可以放翻啲咖啡機嘅地方。咁我哋正前方咧就係一個向翻東北向嘅生活露台，生活露台咧係非常之大嘅。嗱，咁我哋首先睇翻佢呢一個空間先。咁前面呢度咧仲有一個7字形嘅位啦，可以放入去做翻一個洗衫房嘅地方。後期我哋睇翻個人嘅需求啦，要唔要即係話間翻啲櫃仔啦，將呢一個洗衣機咁放翻。咁跟住咧，呢個重中之重咧就係成個單位覺得景觀最靚咧，就係呢一處啦。遠處嘅話咧係可以見到，首先第一個都係別墅景觀啦，跟住咧就高爾夫球場啦，跟住咧再遠處嘅一啲山景啦，我哋成個五桂山啦，一啲山脈。咁再喺呢度嘅話咧，空氣都係十分之清新嘅。咁同埋加上可能係頂樓嘅原因啦，就覺得望出去嘅話，俾我哋嘅感受係更加之宏偉嘅。OK。咁我哋就轉翻入嚟，咁跟住咧，佢哋呢度有一扇窗，就係我哋廚房啦，我哋洗菜嘅地方啦。咁而家我哋睇翻呢個廚房先，咁佢就係開放式廚房嘅。而家係有張賭台喺度，跟住都係上下2種顏色唔同嘅一啲搭配。跟住呢度咧就係有一個消毒碗櫃，呢個應該係洗碗機定消毒碗櫃呢個？消毒碗櫃呢一個，跟住入邊都係有一個西門子嘅
雙門雪櫃。跟住呢度呢，就係洗菜啊、洗水果嘅地方啦。咁望到遠處嘅呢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呢一扇門入邊呢，就係一個放咗我哋冷氣機嘅位喺度啦。都開埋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咁就係一個咁樣嘅空間。大概呢，其實入邊空間好大，可以放埋啲掃把啊等生活嘅雜物品咯。空間都有4-5個方。咁而家咧就正式進入呢一個睡眠嘅區域啦。頭先有講咧，我哋右手邊係行樓梯上去嘅，跟住咧呢度咧有一個超大嘅落地玻璃窗，270度嘅採光。咁首先我哋睇第一個呢一個洗手間先。跟住剩低咧就喺呢度2個客房啦，都係屬於大套房嚟嘅，有做埋呢個衣櫃啦，等等啦。OK， 咁而家我哋上去2樓啦，咁呢度就放咗一棵聖誕樹啦。不過而家呢個節日過咗，跟住呢度呢就有兩面超大嘅落地採光窗啊。咁同樣啦，都係望落去呢就係我哋呢個園林噶啦。咁喺呢度呢，就側望過去呢，就見到呢個高爾夫球場。呢度做咗一啲樓梯間嘅展示，同樣我哋都可以將佢換成一啲掛畫。跟住呢個樓梯嘅闊度都有1.2米左右。咁上到去呢，同樣都係對標翻呢，有2個套房㗎。呢度一個房，跟住隔離呢，呢度一個房啦。好，咁我哋鏡頭轉一轉先。2樓嘅話呢，其他剩餘嘅都係一個公共嘅空間啦。咁而家喺呢度放咗一個古箏喺度。跟住右手邊都係一個開放嘅空間。OK， 咁呢個單位呢，我哋就睇完㗎啦。一共呢係4個房、5個洗手間，前後雙露台，跟住都係可以達到拎包入住嘅一個狀態嘅。咁而家呢個單位呢，開價258萬。如果中意頂層、中意複式同埋想一步到位直接入住，又中意天禧呢個小區喎，咁可以不妨即係睇下呢個單位啦。咁今期嘅視頻呢，我哋就分享完畢，下期視頻再見，拜拜。